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一個愛琴嘅單位，3房單位。一開門嚟到廳嘅位置啊，咁佢入到嚟就一個長方形嘅大廳。咁佢個單位咧做一個低層嘅單位啊。咁景觀嘅話，咁佢就望翻一個園景。咁佢依邊個景觀望過去咧，就望翻我哋個會所啊。咁我哋再睇埋依邊，呢邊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，分之實用嘅都。呢度咧原則嘅間隔就3房2廁，連埋個工人房嘅。咁業主咧就將個工人房就打通咗，就做大咗個廳嘅空間。咁你留意埋佢呢邊咧有隻窗嘅，咁可以做到一個對流窗嘅作用。咁我哋再睇埋呢邊啦，呢邊就係走廊嘅位置。咁我哋嚟到呢邊，咁佢有個客廁喺呢邊。呢邊就嚟到房間嘅位置啊。咁佢3間房咧都係向翻園景嗰邊嘅，都係向翻東北嗰邊嘅。咁呢邊就個2間比較細嘅客房，2間都係向翻望翻落園景觀嘅。嚟到呢邊咧，咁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啊。呢邊就係間套房，入到嚟呢邊。咁原則設計呢個咧，呢邊有個凹位嘅，咁就放翻業主啊，做翻一個入場嘅衣櫃係啊。之後就有咁大個主人房啊，景觀佢都係望翻去會所嗰邊嘅。咁呢個單位啊，實用面積734尺，咁業主依家國外放售嘅價錢就780萬，連一個車位。咁有興趣嘅就揾我啊，我係阿 Ken。